呢件就係我哋今日重點推介嘅黃翡龍牌啊，一件真正有靈魂、有工藝同埋有收藏價值嘅作品。佢係用咗天然嘅黃翡啦，呢啲黃翡呢，佢唔係染色㗎，佢真係天然嘅，佢亦都唔係處理嘅，佢呢個係翡翠獨有嘅呢個顏色，佢係一個呢原生嘅皮殼上面嘅一個黃霧層啊。咁啊，經過師傅嘅巧手雕刻啦，將一條龍咧栩栩如生咁樣呈現出嚟。咁而且佢個線條咧，大家嚟睇啊，其實係好細緻嘅，而且龍嗰個神態咧又非常之威嚴啊，係睇得出係有功力㗎嚇呢個雕刻。你哋睇啲細節，滿滿嘅細節感啊！呢個龍牌咧，好明顯就係由一個完整嘅額心開出嚟啦。佢嘅料又夠厚，型又有正，唔單止靚，而且龍亦都係非常有意頭。呢個尺寸啊都大嘅，佢個直徑係50.6，厚度咧就係9嘅。咁黃翡本身咧就係寓意咧富貴吉祥，再加上龍嗰個象徵權威同埋力量咧，但喺身上邊咧就霸氣十足。咁而且最重要嘅咧，呢一個咧係有附有呢個香港嘅，呢個係香港翡翠鑑定證，鑑定結果我哋睇嘅結果係天然 A 玉㗎嚇，有埋一個香港翡翠鑑定證書，大家就真係可以買得放心，戴得放心。咁啊呢個價錢呢，就係22,000蚊嘅，附送一個香港翡翠鑑定證書嘅一個天然黃翡龍牌。